好得意啊！你張卡，卡比你路啊！都係有加。我必打。你都估掂咗哪個？唔俾你啊！呢個沒有，可以。我第一個我唱嗰個嘅，即係大我分而家咪要
休。退休冇退休，冇退休啊！我呢都好想退休啊！犀利！你追到去，你追到去翻屋企。4、3、2、1，比赛结束。見到你追住隻鴨，你追到隻鴨唞唔到氣。哇！喺雨玲啊！都可以輪鐵甲都可以好多嘢噶嘛。我佢唔低俾人喎。係咩？冇睇喎。睇到我佢仲有100幾個嘅，100幾倍嘅。嗰邊你有140幾。要我低啲。我做唔到。你同你㗎，當我同你打緊嘅，咪就係咯，人去晒邊？可能去晒DC。係。
鬥我啊！你攞分咗。啊！眼光。我呢度有幾分？你個得埋你下嗰啲先。即係南瓜就條。一齊翻屋企啊！佢啱啱出得次嚟添。我覺得佢哋應該要投降咯。但我哋仲有3個站，佢得翻1個站。干得好，最后冲刺！下赛！揾條尾冚你，我好似咧用條尾咧畫貓仔咁啊4、3、2、1，冚住你，比赛结束。保護你啊！人哋睇你唔到啊！阿志都明啊！冚住你，冚皮，胜利！冚蝦皮，係啊！咁就已經154分啦。阿妹，这是你玩过的菜。跟老虎有 speak 像。香港呢啲咯，因為佢哋玩過。啲佬，呢啲人呢啲乜？啲佬，你聽唔聽到我啊？聽咗你。呢啲人呢個咪啊？呢啲有冇牙嚟？係喂喂，喂，你聽到？聽得好清楚。明白。咩？
佢記住。哎呦，嗱，好似有啲唔得。要2000幾打人民啊！2000幾打人民，即係幾百蚊嘅。快呀！有紅色啊！而家冇啊！哇，咁靚！而且呢個好得意嘅，我有用，但係唔捨得用啊！玩過，好得意啊！好高分啊！幾靚！预备，开始！會㗎，但係會扣你分咯。扣2分嘅啫，佢PI 會幫手玩咁樣，之後就扣你分話你咁我又好慳喎，唔知等幾耐佢先至會咁樣。嚟，落翻啲咋？加多隻黃景落咗個閘咯，即係下彩色嗰種咯。你又想拍片啊？Yes！ 係。講咗啊！原來隻手係。太多人啦！我都要走啦。係咪啊？踢啊！瞓覺啦！我都返咗機啦。快啲個個都想搶嗰隻條仔啊！食呢個綠色瓜，越通緊嘅話，好，仲有幾分？
哦，走走，好，別得，你覺得哦，好彩啲天未嚟啦，食翻去，媽咪嚟開翻你先。我哋啲天明都翻。我都翻去打陣陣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比赛结束。快啲分解。登記。等見，等見。上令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啲贏唔到啊！哇，多分就90幾分啊，你最多。